OK Google, what is the time? It's 10:29 a.m. OK Google, how's the weather today? It'll be partly cloudy there today, with a forecast high of 77 and a low of 70. Turn on the light. Blink the light. Turn off the light. Play the recording. 1.1 Learning about science. A. What is science? Have you heard the story of the famous scientist Isaac Newton? Hello， 大家好。相信大家近年嚟對於 AI 呢個字眼唔會陌生。幾年前，AlphaGo喺圍棋嘅領域上面擊敗人類，更加成為一時嘅佳話。市面上面亦都推出咗可以俾我哋了解同應用 AI 技術嘅工具，就好似今日我哋為大家開箱嘅呢一盒，係由 Google 推出嘅 AI Voice Kit， 佢可以俾我哋製作屬於自己嘅語音模型，用聲音向佢發出指令。要強調嘅係呢條片唔係廣告，純粹係想介紹一啲新興而有趣嘅教材俾大家參考。咁而家我哋就開始開箱啦。盒裏面有呢個 Voice Kit 嘅外殼同外部框架。呢一個係 Voice Chat 電腦版，用嚟連接配件嘅。呢啲係連接線、microphone、喇叭，最後呢一個就係按鈕啦。咁除咗啱啱嗰盒嘅 Voice Kit， 我哋仲需要另外一塊 Raspberry Pi， 佢係一塊微型電腦。咁而家我哋就正式開始製作 Voice Kit 啦。第一步係將 Voice Chat 電腦版同 Raspberry Pi 連接起嚟。第二步係接駁喇叭。首先用螺絲批鬆開固定喇叭線嘅呢個位置，然後再將黑色線放喺減號，紅色線放喺加號嘅位置，最後再用返螺絲批固定返。第三步係接駁 microphone。首先將線嘅一邊插去 microphone， 再將線嘅另外一邊插入去電腦板，然後再將連接按鈕鍵嘅線都放埋去電腦板嗰度。咁而家我哋就開始製作外殼啦。首先打開呢啲紙皮，然之後跟住次序依次咁樣摺。Fold 1、Fold 2、Fold 3、Fold 4。咁外殼就完成埋啦。咁完成外殼之後呢，我哋就要摺疊裝置嘅內部。首先將1號拍過去，然後2號都拍過嚟，然之後再將 Raspberry Pi 呢部分都拍起嚟，之後再將半圓形附近嘅位置推落嚟，再將 Fold Up 嘅部分推上嚟，然之後拎住啱啱接駁好嘅裝置，將喇叭攝入去內部框架。Raspberry Pi 就攝喺呢一度，2號同1號分別就對住呢兩個位置，然後將成個裝置放入去外殼裏面，放好之後就大概變成咁啦。下一步就將按鈕鍵連接，將按鈕插入去呢一度，再用螺絲帽鎖實佢，然後將按鈕嘅線連接去按鈕，左上連接去白色，右上連接黑色，左下係藍色，右下就紅色，咁就完成按鈕嘅連接啦。咁之後我哋就連接埋 microphone， 我哋可以將繩將呢個 microphone 固定喺呢兩個窿嗰度，咁固定完之後就可以將個盒冚埋佢啦。咁我哋就完成咗 Voice Kit 嘅製作啦。至於點樣運行 Voice Kit 嘅 program， 我哋就會喺下面嗰條片為大家講解。